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參加今日我哋呢個由香港大學學生發展及資源中心通識舉辦嘅城市可食空間講座系列。咁我係CELUS GE 嘅同事 Celeste 啦。咁其實我哋 Hong Kong U 喺2013年都已經開始喺香港大學度舉辦天台種植嘅活動啦。咁呢個計劃其實俾我哋嘅同學啦同埋同事有機會喺校園入邊實踐有機耕種呢。其實我哋一直以嚟都舉辦咗唔同類型嘅活動啦。咁我哋咁多年嚟嘅經驗就係覺得其實呢樣嘢原來真係唔單止係種嘢咁簡單嘅。其實譬如同可持續發展啦，同埋甚至人嘅身心靈健康都有好大關係嘅。咁我哋今日嘅題目呢，就係城市耕種喺香港嘅機會同挑戰。咁我哋好高興可以邀請到兩位呢，一直喺致力推動呢個城市耕種嘅朋友嚟分享啦。咁佢哋就係分別係 City Farm 嘅 Osbert 同埋 Rooftop Republic 嘅 Andrew。咁等我簡單介紹兩位，跟住就會將時間交俾佢哋㗎啦。咁首先係 Osbert 林世昌先生啦，咁佢就係創辦 City Farm 都市農莊嘅。咁佢致力喺香港推動都市耕種已經有10多年啦。咁目前咧營運緊2個天台農莊，咁就分別喺觀塘同埋荃灣嘅。咁佢都好希望可以有更多人參與到都市耕種啦，同埋開發到更多空間去做呢樣嘢嘅。好，咁跟住另外咧就係 Andrew 徐家先生，佢就係Rooftop Republic 嘅聯合創辦人啦。咁其實喺創辦呢個社企之前咧，佢都喺公共同私營機構工作過啦。咁以佢有土木工程同房地產嘅背景咧，其實令佢更加發現都市耕種嘅潛力嘅，係啦。咁尤其喺香港呢個咁高密度嘅城市空間入邊，其實呢樣嘢係好值得去發展嘅。咁另外咧，佢亦都係香港社會企業挑戰賽擔任評審同導師啦。咁所以一直以嚟都致力推廣呢樣嘢嘅。咁好歡迎兩位。好，多謝啦。咁首先分享嘅就會係邀請 Andrew 啦。好。好。咁等我分享呢個。好。可以開始。好啊！首先再次多謝大家啦，咁亦都好高興啊，今日可以同 Osbert 一齊去傾下呢個議題啦嚇，呢個話題。咁我今日其實主要都分享翻可能過去10年左右啦，自己喺城市推動或者都市農耕方面嘅一啲嘅體會啦。咁同埋而家其實我頭先你提到一樣嘢好嘅就係其實都市耕作或者都市農耕咧，佢唔一定係或者佢主要目標咧，其實唔係話生產幾多食物去自給自足啊，或者乜嘢嘅。因為喺嗰個前提之前咧，其實好重要嘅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善用城市嘅空間嚇，然之後點樣去通過種植食物，我哋去了解大自然啦。我哋去同社區有個共融嘅機會啦，包括自己嘅身心靈亦都有得着啦，所以其實產生咗好多非常之好嘅效益而係大於食物，只係食物啊。咁當然食物或者有新鮮嘅蔬菜係一個成個好好體驗嘅一個必然成果嚟嘅嚇，所以佢係一個 total package 啦。咁我諗今日主要分享就話其實香港仲有幾多機會，或者係香港硬件上我哋個即係人口密度咁高嘅地方地少人多咁到底我哋點樣可以動員我哋香港嘅朋友一齊參與咧咁所以主題就係 everyone and every meter count 啦即係每一個平方米都要計落去嘅，咁係啦，OK 好，咁可能同大家分享下呢位係公公啦，咁佢就喺其中一個商場喺葵芳嘅商場上邊嘅一個農莊度係做緊一個助理農夫咁佢自己本身都70幾歲㗎啦。就身體非常健康好有精力。咁你見到其實我哋成個城市仲有好多可能銀髮族
一啲新退休啊，或者一啲弱勢社群咧，其實係可以參與喺城市農耕當中嘅嚇。咁佢哋需要嘅可能只係一啲嘅簡單嘅一啲嘅培訓啦，一啲嘅工作嘅流程啦嘅改變啦嚇調整啦等等。咁我諗翻嚟就係話成個雲家族本身，我哋嘅團隊你見到都係各行各業啊，其實各個地方啊，同埋唔同嘅年齡階層都有嘅，係一個好 inclusive 嘅一個團隊啦。咁睇翻香港嘅一個potential 嚇，咁香港可能4萬幾棟樓宇當中咧，其實包括港大嚇其中一個 landscape 嘅 professor 阿 Matthew 嚇。佢都做過一啲嘅調查啦，亦都 publish 咗個 research， 就係香港其實適合耕種嘅天台嚇，有陽光啊，有 accessible 啊等等，咁係有6萬幾平方米嘅嚇。咁大概係咩概念咧？就係12000幾個籃球場咁大啦嚇。咁其實話哇600幾萬平方米，咁點樣去做咧？其實香港700萬人口咧，講翻咧就話，如果我哋其實 empower 翻大家嚇，照顧翻1平方米嚇嘅一個地方，其實咧我哋就已經可以將香港嘅全部嘅天台可以耕種嘅天台已經轉化啦嚇，轉化成社區園圃啦。咁其實係可能係一個天文數字之後咧，亦都可以變成一個簡單嘅方法嚇，只需要大家去發揮創意啦，咁同埋一齊去做咯嚇。咁呢個就唔講咁多啦，即係我哋過去都不斷咁樣喺唔同嘅社區去嘗試一啲嘅 project 啦嚇，咁做咗大概70個左右啦。咁我諗其實最主要就係話我哋都係喺一啲人口比較密集嘅地方，你見到嚇其實工作啊、居住啊、嬉戲嘅一個地方咯嚇。咁我諗香港最主要嘅就係話，我哋基本上都係一個100% 叫做 urbanize 嚇城市化嘅一個地方啦。未來咧全球有70%嘅人口都會住喺城市。我覺得香港其實亦都有好多寶貴嘅經驗啦，或者係一啲寶貴嘅我覺得就話可能。點樣可以同全世界去分享話其實發展嘅時候，如果我哋可以注重多少少一啲嘅綠色啊，或者一啲可持續嘅方面嘅嘢咧，我哋大家可以將城市嘅居住可以即係宜居程度livability 咧去提升咯嚇。咁呢啲我覺得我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position 去做呢件事嚇。咁另外啦，成個大廈入邊，我哋而家做緊一啲新嘅嘗試，就係話可唔可以大廈入邊嘅廚餘啊，或者係一啲嘅 kitchen waste 啊，可以用得再好啲，在地就可以消化咗佢嚇，然之後轉化成一啲有用嘅堆肥啦咁跟住咧去用翻嚟種植咯。咁變咗成個大廈嘅對於佢嘅碳排放啊等等咧，其實都有啲幫助啦。咁當然呢個亦都係一個漫長嘅遙遠嘅路啦。咁我哋社企仔亦都冇乜 R&D funding 㗎啦嚇。咁唯有逐個項目咁樣慢慢去試咯嚇。咁亦都希望可能呼籲下啦嚇，大家唔同嘅社區如果有興趣嘅，又可以參與咯嚇。咁我諗好快咁樣去過一個啦，即係好多係其實係一啲非物質嘅一啲嘅benefit 嘅好處嘅嚇。咁但係我哋點樣去quantify 佢啊？點樣去量度佢？咁呢啲我覺得係一啲值得去探討㗎啦嚇。同埋對於投資者嚟講嚇，咁我哋有啲咩成本效益？我諗呢個都係一直圍繞緊嘅呢個問題。好，咁好快啦，係啦，即係城市農莊可以係多樣性嘅，可以多種方法去出現啦。咁佢可以係一個 integrated 嘅即係包括一啲種植食用一啲嘅觀賞性一齊咁亦都可以混合咗唔同嘅所謂嘅科技啦各種嘅耕作方法亦都可以嘅，向高空發展水平發展都可以。咁另外就好重要嘅就話點樣去帶動下一代咯令到佢開始嘅時候已經了解到我哋食物唔係淨係 outsourcing 唔係淨係全部煮好晒pack 好晒就咁樣嘅，其實佢係有個故事有個過程嘅
咁同埋農夫本身佢唔係淨係負責種菜嘅啫，佢其實係保育緊我哋成個micro 成個 microclimate 對於我哋環境嘅保育啊等等起住好重要嘅一個角色啦。OK 啊，咁我諗我就暫時分享到呢度啦，咁啊其他嗰啲都係一啲嘅 project example 啦，咁上面又可以做下瑜伽啊，做下其他嘢嘅OK， 咁啊時間係啦，交翻俾你哋同埋 Osbert 啦。好，唔該晒 Andrew。咁我哋就跟住就會分享係 Osbert 嗰邊先啦，係。好，咁好，大家好，今日特別高興啦，就可以嚟呢度同咁多位一齊分享呢個題目。咁啊，我同 Andrew 都係一個實踐者嚟嘅。咁啊，其實我哋都叫做默默耕耘咗超過10年啦。咁真係，但係咧好有挑戰性，但係其實又好有滿足感嘅，因為除咗嗰個精神咧，其實仲有好多物質回報嘅，即係因為我食好多我自己種嗰啲菜。咁啊，咁之前我係做商業嗰啲廣告導演嘅，咁啊工作壓力都好大嘅。咁但係呢份工咧係我最開心嘅一個工作嚟嘅。咁啊最大滿足感嘅。咁你話有冇前景咧？咁其實係一定有嘅，但係一定唔容易嘅。即係行呢10年咧，其實都好多辛酸嘅，好多挑戰啦。咁我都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自己咧就係一個頭先講我係一個導演啦。咁啊即係機緣巧合搬咗我個 office 去咗天台，咁就開始喺天台種嘢。咁由一個假日農夫變成一個嘗試去探索呢個都市耕種嘅一個人。咁但係過程裏邊咧，我就一路喺度 systemize 啲嘢啦，即係我喺度思考就係話，即係有咩令到呢樣嘢可以發揚光大嘅咧？咁我第一個意願就係話，即係我其實我種得好開心啊，自己一個人喺天台。咁但係我發現其實如果一齊種咪更加開心咯。咁我哋開始組織好多朋友一齊種啊。咁啊種下越種越多，越種越好。咁跟住咧就嗰啲朋友話：喂，不如我哋 systemize 咗啲嘢，然後教多啲人種嘢，然後分享多啲種植空間啦。咁就開始咗我做，即係一路做呢個農莊。咁我就有一個好細700尺嘅天台，搬咗一個超過1萬尺嘅天台。咁就由一個天台鋪咗，我哋已經有嗰啲格仔田咧，由12塊田鋪咗500塊田出嚟。咁啊用咗5年時間啦，咁就一路喺度累積咁build up。咁中間我覺得即係能夠發展嘅關鍵係咩咧？個關鍵其實係知識嘅傳達，即係同埋知識嘅分享。即係呢樣嘢係維係一個種植群體嘅一個最關鍵一樣嘢嚟嘅。咁所以我哋又組織啲班啊，高中低班啊咁啊去到我哋有啲叫研習班啊，叫持續學習。咁又一路 coach 啲同學啦就每年即係規劃我哋種啲咩咁啊，即係每一年都用做唔同嘅挑戰咁樣去做。咁有啲同學其實一齊同我哋一齊都差唔多，有最長嗰差唔多都10年喎，即係佢，因為其實係要即係建立咗一個關係，有個 bond 喺度啊。咁啊，你有咩又請我食，我有咩請你食，咁即係星期6日咁就好似喺個農莊嗰度開 party 咁咯。咁其實個好開心、好喜悅嘅嘢嚟嘅。咁啊，但係當中都有面對挑戰嘅，即係其實我因為我哋要經營一個農莊，其實我需要一個比較大啲嘅面積先至可以能夠收支平衡。但係要攀爬到呢個收支平衡點咧，可能去到呢個2-3年或者以上。即係如果你好彩，你可以收支平衡；如果唔係咧，你就要不斷係咁揞袋落去。咁啊，對
投資者嚟講可能未必有吸引力嘅。但係點解又咁講咧？我嘅意願其實就係多啲人種嘢，即係多啲種植者，多啲種植嘅愛好者，咁就會自然會有多啲農夫，咁多啲農夫就會開發更多嘅農莊。咁我願景其實係希望多啲人去種嘢，即係呢個種嘢除咗係休閒式嘅種植之外，咁我都希望佢係一個生產式嘅種植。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娛樂嘅消費群咧，咁其實個圈始終都係好細，個動力始終好細。但係如果佢係一個產業或者係一個事業嚟講，咁我覺得其實就可以真正係將呢個都市種植可以普及出去，或者即係能有更大嘅利用、更大嘅力量去普及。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對呢一個都市耕種嘅願景啦，可以咁講。咁我就希望多啲呢個叫小農經濟出現啦。即係譬如大家都有唔同嘅天台，即係管緊唔同天台，可能係旺角有個單位嘅天台，可能就已經能夠養活佢一家人啦。咁或者佢仲可以有啲收入啊嗰啲咁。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可以我覺得可以推動嘅一個願景嚟嘅。咁而家個 slide 睇到咧，就係我嗰啲農莊啦，同埋我啲農友啦。咁其實10年嚟，我哋都教過3000個人種嘢㗎啦。其實咁啊，因為我哋都班得多啦，咁啊即係一路 rotate 咁啊。咁但係呢3000個人裏邊咧，其實係有啲好認真嘅種植者嘅，有啲咧就翻落田度種嘢，有啲咧就自己喺自己屋天台度種嘢，個個都種得幾好嘅。咁可以。咁講一講少少啦，即係其實香港其實好有條件去種嘢嘅，即係我哋有好嘅陽光啦，泥土其實我哋可以解決嘅，即係我哋可以用呢個叫做種植箱，或者係將啲泥土直接鋪落去個天台度啦。即係如果你做嗰啲防水嘅話，肥料我哋有啦，空氣流動香港都 OK 嘅，即係都唔係太差嘅空氣質量。即係除咗天氣有時會有面對東北季候風同埋一啲颱風之外咧，整體一年裏邊可以耕作嘅週期好長嘅，即係佢又唔同一啲得話即係冬天啊冰天雪地，咁香港冇呢一種挑戰嘅，咁反而秋冬我哋種嘢仲多啲添。反而我最缺乏係咩咧？就最撈尾喺右下角嗰個就係 farmer， 即係即係我哋。有冇呢啲人種喺度？有冇呢啲？因為有咗呢啲 farmer 先至可以有前景嘅。即係如果冇 farmer，即係得我今個禮拜嚟呢度玩咗3個月之後，可能我下次去跟媽媽去打保齡咯，或者我轉咗另外一個 hobby 咯咁呢樣就唔係嗰樣好 sustainable 嘅嘢。咁其實我希望見到，除咗由一個開始發掘興趣，去到真係想投身做呢樣嘢，變成一個農夫嘅話咧，其實香港嘅都市耕種就有明天。咁我其實呢10年，我發現有冇呢啲人存在咧，係真係有嘅。即係我係興奮嘅，即係因為我自己教嗰啲同學識嘅嘢越嚟越多，咁咧就有啲翻落地打種啦。咁雖然都係入不敷支或者係咩，但係佢有一種動力喺度，即係你發覺有啲人員喺度蠢蠢欲動啊，睇下可以發掘一啲可行性。咁我覺得頭先阿 Andrew 講，其實我哋仲有好多種植空間嘅，即係除咗在地耕種之外，在地耕種當然絕對需要保留啦，即係絕對係一塊不能少。咁但係同時亦都應該開發其他嘅可行性，即係呢個就係你可以種植空間。好似 Andrew 咁講，天台啦、路邊啦，
廢棄停車場啦，即係任何一個你可以擺一個種植箱喺度種嘢，提供咗水、種子、肥料，咁其實佢已經係可以係一塊田嚟㗎啦。咁我覺得周圍都有嘅，即係我覺得好，即係就算好多官地閒置咗，咦？突然間佢變咗個停車場，咁點解要變咗做停車場，唔變咗做塊田咧？咁政府有冇考慮呢啲嘢咧？咁其實係可以嘅喎，即係如果我哋將一個廢置個地嘅空地變咗係一個種植嘅空間，咁你因為政府而家基本上可能一閒置3-5年啊嘛，但係3-5年如果一塊有相當面積嘅地，其實係有一定嘅產出嘅喎，即係佢係可以唔細嘅。問題就係話，我哋要組織有冇呢啲農夫可以做呢樣嘢咯？咁我覺得做下就有㗎啦。即係我哋提下呢啲咁嘅可能性咧，政府可能都會考慮呢樣嘢，都未定。咁好，唔該你下一個。咁呢個係我其中一個農莊，即係喺觀塘。咁嗰次有一個嗰啲拍嗰啲 DJI 嗰啲嚟幫我影咗張相。跟住就將佢掹到好高，其實掹到好高之後，你發現哇喺周圍好多地喎，咁跟住原來係啦，但係呢啲地其實係未釋放出嚟嘅，即係我哋都係喺一個叫灰色地帶啊！我識得啲朋友或者介紹一個業主俾我識，呢個佢自己私人天台冇嘢用喎，咁你問下佢肯唔肯租俾你種嘢啦，咁咪。傾下就傾咗呢啲，咁但係我哋都係存在一啲叫做舊型工業大廈嘅天台。咁呢啲舊型工業大廈天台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去到佢個死亡週期接近嘅階段。即係舉個例，呢啲起下40-50年前嘅天台先至有啲咁大嘅空間。咁呢啲就等住發展㗎啦，即係你唔知道幾時收咗。即係好似我哋舉個例，我10年前喺呢個鰂魚涌仁孚嗰度嗰1萬尺個天台。5年前佢就話收翻咯，我哋準備強拍咯咁，咁又要你走咯，咁慘啦！我擺到5塊太田喺度點算咧？咁跟住我哋要揾地方搬咯喎，咁跟住就好辛苦揾啲地產，你有冇呢啲咁嘅空間咁我揾咗一個細啲嘅喺柴灣，咁我就進行一個好大嘅工程，就係將田由一個天台搬咗去另外一個天台，將500塊田搬咗去另外一個天台嗰度。咁呢個，但係好吃力，即係用咗3個月嘅時間先至可以搬到。即係要話俾農友聽，我哋要搬啊，即係我哋租唔到啦。咁跟住就係去咗呢個柴灣。咁咧，但係咧，柴灣就簽咗個3年嘅租約。2年前咧，就因為轉咗業主喎，跟住咧佢就同你計數啦。咦，你租田出去㗎？咦，咁你一個咁多錢㗎？咁佢幫佢計，咁你都幾好賺㗎喎，幾好執㗎喎。即係你總放喺度㗎啫喎。佢以為啲嘢就係咁樣，即係唔使人理嘅。咁佢就阿林生我哋要傾一個租約，咁跟住就話我要加你5倍租，5倍租喎，即係 no kidding 喎，因為佢係諗住你走唔甩啊嘛，即係你都擺晒啲嘢喺度，唔通你搏你唔走咯？咁收尾講咗好耐，都要加最少3倍，咁冇辦法。咁我哋冇得做啊！即係計咗條數之後，其實我哋都係白做啊！咁仲要揞錢出嚟，咁所以我哋就暫時我哋就捨去咗呢個柴灣農莊，咁啊將有啲農友啊搬咗過去呢個觀塘啊、荃灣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面對嗰個問題。即係冇一個規範，冇一個咁樣嘅供應，冇一個咁樣嘅種植空間係釋放到出嚟。咁又講翻政府
即係我哋都係一個叫灰色地塊嗰度生存嘅。咁佢又冇話你唔得，但係你係唔係真係得咧？就冇白紙黑字寫住喺度，就係話你可以存在嘅。咁啊，而家就係喺呢個咁嘅灰色地帶裏邊生存住先啦。咁但係佢哋有冇關注咧？其實佢哋都知道我哋存在嘅。咁只不過隻眼開隻眼閉啦。咁啊，之前都有啲政府食環署啊、消防處啊嚟關心過我哋嘅。咁即係佢哋會提點你你呢啲唔可以擺咁密喎，你要預咗啲走火空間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咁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叫食環署，佢哋嗰啲比較高層嗰啲，佢話你呢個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佢哋都要制定一啲即係嗰啲 rules 俾你咧，其實係需要跨部門嘅，包括消防處、地政處、嗰啲消防地政係啦，屋宇署係啦，咁嘅即係要拆橋鬆綁，即係呢個係佢哋俾翻我個 feedback 嚟嘅。咁啊，但係佢哋嗰個 visit 其實都係好耐之前啦，都講緊5-6年前啦。咁 so far 而家橋同綁我都唔係好覺得真係太多嘅。咁但係其實又咁講，坊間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現象出現，多咗好多農莊出現。咁呢個係高興嘅。咁如果可以整合呢啲農莊成為一種一個 network 或者一個力量咧，咁其實真係有推動力嘅，即係會更加會有推動力。咁係啦，咁講翻即係天台啦，呢個可以 skip 咗都係啦。咁講翻一個我種植箱嗰樣嘢啦。咁其實咁呢幾年咧，我就同一啲即係 partner 啦，即係佢哋都係一個好熱愛耕種我哋啲農友嚟嘅，咁就一齊研發咗一個種植箱。咁啊叫做 PlanterGo。咁啊點解我研發呢個種植箱咧？其實因為主要都係講翻頭先個面對個最大挑戰就係搬，就係要走鬼。咁咧，咁所以咧喺研發呢個種植箱第一個條件就係話，我要我啲田係可以跟住我一齊走嘅，即係可以去到邊種到邊。咁我哋就用一個叫卡板形式去做一個 base。咁卡板就係話叉車啊、積車啊，所有運輸工具都可以撈到佢噶嘛。咁甚至乎你種咗嘢喺度，佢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運輸，運嚟運去。今日可以喺呢個天台俾人改咩？聽日我可以另外喺天台度繼續種咯。咁即係呢個係我第一個即係開發呢個種植箱嘅想法嚟。咁但係經過3年嗰個即係嘗試啦。咁我哋又將呢一個可以喐得嘅種植箱都有少少改良咗佢嘅。其實呢個可以下一個。咁將佢可以發展成為一個 system 啦。咁呢個 system 就係話，即係佢可以 multiply， 即係可以 link up 嘅。咁同埋佢而家呢一個種植箱，除咗可以喐之外咧，佢下低係一個儲水空間嚟嘅，即係佢好似一個水庫咁樣嘅。咁就好似大自然嗰啲地下水咁樣。咁有一個比較穩定啲嘅水源供應，上邊嗰啲泥土，即係通過呢個毛細管作用咧，就即係供應啲農作物啲水分咁樣。咁基本上我哋嘗試過呢個種植箱試驗咗之後，其實基本上如果啲植物係過咗個苗期咧，基本上係可以3-5日都唔使淋水喎。即係我諗呢啲，如果大家嗰啲學校啊、社區啊嗰啲聽到好高興，哇！唔使淋水咁都得，咁其實呢個真係得嘅。即係當然佢好幼苗嗰啲根喺個
個植坯上邊最淺嗰層，咁你都要淋翻啲水嘅。咁但係如果佢大咗有3-4寸根咧，基本上佢都可以自己喺下低揾水㗎啦。嚇！咁呢個係我個種植箱嗰個研發啦，係啦。咁我就希望即係去到邊做到邊啦。即係我希望可以多啲人去，即係呢個可能係貴少少，但係呢個投資咧其實係相對嚟講係長遠嘅，因為其實佢呢啲 material 基本上5年10年都可以 last 到，係啊。咁而家都我開始幫人 set up 呢啲咁嘅嘢啦，咁亦都揾啲譬如你哋大學啊，咁去試下呢個種植嘅反應係點樣啦。咁翻嚟個 feedback 都好 positive 嘅。咁係啦，我亦都介紹到呢度啦，即係係我呢度仲有啲 sample 啊，咁你睇到我種嗰啲啦，嗰啲瓜啦，咁收成都唔錯嘅。咁你睇到我有一個紅色嗰個水缸咧，咁其實呢個水缸其實係我如果呢度有10塊田，咁佢而家呢度30啲水咧，基本上入滿咗去3日都唔使淋水嘅。係啊，咁佢就放假到灌滿咗佢，跟住就走咗去都得㗎啦。嚇！咁亦都可以直頭係可以駁咗條水喉得嘅。咁佢下低冇水咧，咁啊自己灌水入去，自己 feed 啲水入去。咁你再長時間唔理都得嘅。咁都係當然你要收枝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即係你唔可以咁樣即係唔去照顧呢啲農作物嘅。咁只不過咧，你可以有時吞下撲都得，係啦。嚇！咁好。咁呢啲係我出面做緊嗰啲 project 啦，即係幫人起緊嗰啲田啦，係啦。咁亦都係一個係咯，我希望就係大家都可以分享我嗰個喜悅啦。即係種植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精神回報嚟嘅，即係我喺度咁講嚇。好，唔該晒 Oscar 係嘅分享。好。咁咧，其實你頭先講到搬田咧，我都好有同感啊！因為我哋其實港大嘅天台農莊啦，頭先講到2013年開始嘅時候，咁都一路做咗7-8年啦。跟住最近其實今年都搬遷係啦，因為我諗大家做一個都市耕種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就係個樓宇嗰個狀態，即係因為佢需要定期一啲維修啦，因為滲水啊、漏水都係可能經常遇到嘅問題。即係我哋就最驚呢樣嘢啦。即係當然你喺出邊租嘅時候，哇，加租原來可以一下子加咁多嘅，咁即係真係圍唔到皮啊，冇辦法。咁所以我哋之前搬嘅時候都動員晒好多同學啊、同事喺度掘泥啊。即係我哋都係用一啲如果我哋用種植箱嘅時候，都係用一般即係以往可能傳統一啲黑色種植箱，我哋都係可能一啲買台灣生產啊，即係最初可能。咁依家 Oscar 又喺咁多年嘅經驗裏邊有啲新發明，又係一啲另外一啲 option 咁樣。咁呢度都好多嘢要分享，但係我哋又想同 Andrew 講翻，因為咧我哋都見到其實 Rooftop Republic 咧都發展咗咁多年，其實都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做到嘅。即係我諗兩位都係做都市耕種，但係有少少唔同嘅方向。咁不如我想問下 Andrew， 其實你當初一開始設計呢個社企嘅時候咧，有冇諗過係可以發展到呢個規模咧？或者係你最初嘅時候係本身係想 focus 邊方面，但原來一路做嘅時候會發現咗其他新嘅可能性咁樣。係啊，你可以分享下呢個經驗。其實我哋講真都係摸着石頭過河啊。咁其實我哋亦都其實一路做嘅時候有同行之間啦、農友啊，好多即係前輩啦，咁亦都好好咁樣分享，即係佢亦都好樂意咁樣分享翻佢哋嘅經驗。咁我哋其實有好多借鏡嘅，因為我自己頭先你有提到嘅啫，都係喺因為本身自己讀建築啊、建築工程咁
喺房地產方面，我其實一直諗唔通嘅一樣嘢就係頭先 Osbert 提到就係、即呢個似乎係一個商業社會當中避免唔到或者係一定會去到嘅一個 loop 咯，就話當件事做得好好嘅時候，咁大家都希望分享個成果啦。咁前期即係講翻都係同田有關嘅，就叫做秀田啊，冇人耕啦。咁耕開咧，到啲泥又靚啦，啲嘢又好啦。咁就開始就點咧？開始就有人未必爭嘅，咁都係想分下成啊，抽下傭啊咁樣。咁同餐廳啊，同其他飲食業其實一樣嘅，即係佢唔想米芝蓮唔緊要，佢一想米芝蓮咧。可能佢租就加幾倍嘅咁我覺得就話呢樣嘢其實對創意或者對一個社創，對一個喺本身一個空間。頭先 Osbert 提到一樣嘢就係點樣去釋放呢啲嘅空間，我覺得呢個好重要所以喺我哋譬如講雲耕啱啱開始嘅當中，其實我哋係好想去試驗。或者睇下點樣去揾一啲唔同嘅方法，將空間同社區一齊去釋放翻出嚟我覺得即係租金人工嚟去，即係呢個係所有中小型企業或者即係所有其實 business 啦，所有商業活動當中一定牽涉嘅成本但係點樣可以產生一啲共同價值，而變咗？真係話有雞就出雞，有豉油就出豉油，有柱就出柱，大家一齊炒碟餸咁呢個係可能過去6年之間，我哋比較希望係摸索咯摸索嘅方向多啲。咁所以我哋嗰啲項目可能集中都會喺一啲商場啊或者商業大廈上邊咁睇下係咪可以。通過一啲活動形式啊，或者通過一啲體驗形式啊，將呢啲地方釋放翻出嚟俾社區咯即係我覺得個釋放嗰個字用得好好就係向呢個方向嘗試咯。咁其實大家扮演緊唔同角色嘅，即係喺唔同嘅角度嘗試緊呢個就係頭先我亦都提到嘅就係。仲有可能仲有好多新嘅方法，仲有好多方法係值得去試嘅就希望有多啲參與者嚟到去加入嘅時候我哋可以亦都多啲機會分享咯，好似今日咁樣大家分享下過去幾年因為可能講完之後，大家又翻去要各忙各嘅，即係埋頭苦幹㗎啦，又要咁，因為要交租，我哋都要交租，又要俾人工又要出糧咁但係咯，定期嘅話，我哋即係分享翻呢啲經驗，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好嘅咁呢個就係可能我哋喺嘗試當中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咯其實我都有時行街咧，喺商場度見到有啲都市種植嘅活動咧，其實應該都係你哋嘅 project 啦。咁我都覺得譬如喺樂富嗰邊啦，見到咁我都覺得哇好特別啊！即係譬如我哋本身中意種嘢，會即係一個即係可能一個商場入邊原來佢都會好多宣傳啊！即係原來喺入到去見到原來商場入邊有一個咁大嘅種植空間，其實都會好 surprise。因為同埋見到喺社區人士入邊嘅參與咧，我覺得呢啲都係做到一啲好好嘅 example， 一啲例子俾到其他可能業界或者其他商場見到都會可能。參考下呢啲咁嘅方向都有機會。但其實我想提一提就係話，其實係唔同嘅角色都好重要嘅。即係意思就係話，我哋做呢種體驗式嘅，可能係比較短暫啲但係好似 Osbert 呢啲，真係佢落到去社區當中，有啲好似啲街坊10年喺嗰度，嗰個凝聚嗰個力量咧。係好重要，即係佢其實做緊一啲好多社會意義係可以喺當中產生嘅共融嘅故事啊等等。佢係點樣？即係我哋點樣可以配合到通過一啲唔同嘅窗口，有啲接觸，使到人哋了解
開始中意啦，中意之後咧佢可以落到去社區可以去想長期做嘅時候，佢又可以揾到好似 Oswald 呢啲地方，真係喺嗰個居住嘅附近定落嚟去做，即係呢個係一個過程當中嘅成個 value chain 唔同嘅 stage 嘅一個角色咯。所以喺唔同嘅 stage 我哋都有工作者喺度耕耘嘅話，就會好好多。如果唔係你一條即係你專注去做一個嘅時候，佢冇銜接嘅話，你自己亦都做唔晒。點樣去將呢樣嘢去使到人哋引入？然之後去落到去社區，社區又有唔同嘅服務者、服務商去到服務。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咁樣慢慢就可以形成一個產業鏈咯。係咁 Oswald 其實由頭先都有提到譬如你做咗10年啦，其實有啲農友可能係一路咁多年嚟都一路跟住一齊種嘢嘅。咁你會覺得因為頭先你有講到其實農夫係最缺乏喎，你會唔會諗到有啲咩方法係吸引到人可以 sustain 到，即係堅持到落去？即係頭先我諗大家都會覺得係可能大家要繼續去努力地創造釋放更多機會去俾呢啲有興趣開始嘅人。咁其實你會覺得最需要係乜嘢嘅 support 呢？最需要咩 support 啊？最需要真係政府嘅 support， 政策上面嘅 support。因為其實我比較知道喺石屎森林裏邊種嘢，咁即係當然除咗石屎森林叫在地耕種都係一個好值得投入嘅。即係我都識得朋友翻去農地嗰度，即係繼續耕種咁樣。咁我就其實喺度即係專注緊，即係點樣可以喺都市裏邊，即係喺石屎森林裏邊開發一啲叫種植空間啦。然後就係即係可以令到件事即係 sustain 落去咯。我自己覺得啦嚇，即係我哋農莊自己種嘅嘢賣翻俾啲農友咧，係完全冇問題，即係個個都好樂意，因為佢知道大家都用緊嗰啲汗水去種嗰樣嘢嘅，咁佢好樂意去揞袋去消費。咁其實呢10幾年其實消費嘅心態都已經有變，咁但係大部分嘅人都唔認識農夫嘅，咁就係因為我啲農友識得我種嗰啲佢哋 OK 喎，即係話我唔錢喎，但係喺出邊佢哋消費就可能又會有謹慎。咁我會覺得即係可以推動多啲咁樣嘅農夫 network 啦，即係梗係有人會做一啲嘢係會特別專嘅，會轉咗出嚟嘅，可能係某大廈天台嘅西芹特別好食嘅，即係葵涌阿 Sam 種嗰啲西洋菜，哇一流。咁其實即係有呢樣可行性嘅。咁喺一個資訊咁流通嘅社會裏邊，咁其實可以製造一啲咁樣嘅關係出嚟。可能呢一類型嘅 network platform 可能仲未出現咯，即係照你咁嘅講法。未嘅，但係我覺得有 potential 嘅，即係一定有 potential 嘅。係啊。因為我都見，譬如我哋有時學校即係唔係經常舉辦到啦，即係有時都會有啲農墟啊，即係之前比較多活動嘅時候，都會即係邀請唔同嘅單位嚟。咁其實我都覺得喺學校裏邊有一啲種植空間，都俾到多啲同學同同事了解呢樣嘢，佢哋都好似你咁講，都會容易啲即係支持。除咗支持我哋，都會了解其實農夫真係用一啲乜嘢嘅材料去做呢啲製成品，咁佢都會係即係可能佢平時都好簡單，都會用咗呢啲錢消費其他嘢嘅，咁但係佢選擇嚟支持翻可能本地啊呢啲咁嘅產品都係好事嚟嘅。所以我諗其實喺度即係成個大環境都喺度成熟緊嘅，即係包括嗰啲流通嘅資訊啊、消費模式啊、消費心理啊，咁其實都唔同嘅。因為其實種過菜嘅人就真係知道種菜其實唔簡單嘅。其實即係佢對飲食嘅觀念都會有改觀嘅。咁
我起碼我教咗3000個，佢一定改觀咗啦。即係佢一定好多噶嘛，即係可能比我做多。咁我覺得成個世界就係因為咁樣去改觀。係，喂，同埋嗰啲改變咧係生命嘅改變，係即係佢唔係做一次跟住你要重複，佢自己體驗過，即係你幾個鐘嘅啫喎，成個生命就改觀㗎啦。因為佢真係明白，即係我哋咪成日都話哇粒粒皆辛苦啊，棵棵皆辛苦啊，我哋都話叫做有聽過啦。咁而家體驗咗啦。咁但係有好多譬如講年輕嘅一代就真係可能聽都未聽過啊，或者好少聽。但係佢體驗完咗之後，佢係真係了解到哦，原來即係食個粟米幾分鐘要種個粟米幾個月咁呢個 contrast 同埋 impact 係大係好得意嘅一樣嘢。你頭先提到就係即係其實有啲。譬如講話半農半 X 嘅生活啦，即係你話香港，我哋最近做咗同學校做咗個活動，好得意嘅啫。即係我哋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有邊位同學仔我的志願係寫我要做農夫嘅？即係我話你哋嘅志願係乜嘢啊？醫生、護士、老師、藝術家，哇好多。農夫有冇啊？跟住即係唔好。同埋呢個係價值觀，唔係小朋友嘅價值觀呢個係一個可能即係好簡單。我就算我自己做都市農業，我父母嗰關都用咗好多時間即係都係呢十年慢慢經營，跟住佢哋睇到原來你做緊嘅呢一種嘅比較現代化嘅現代式嘅農業咁樣咁即係都有一個 mindset 咯哇你你祖輩嗰啲做農夫啫，咁辛苦養大你而家翻轉頭咁樣幾代人落嚟歸零咁樣一鋪清袋咁樣，好似有啲類似即係呢一種嘅嘢就係話，就算我哋而家所有嘅農田復耕翻啦，我哋有冇咁多嘅人，有冇咁多嘅人才有冇大家可唔可以用一種另外嗰種形式？日頭可能有自己嘅專業。或者平時有自己各忙各嘅，但係一有時間或者自己有一個咁樣嘅 skill set， 有一個咁樣嘅知識係可以去種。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empowerment 咯。我見到其實觀眾都有啲問題俾兩位嘅。咁首先有位Anthony 朋友咧就想問下 Andrew， 其實咧我哋即係你頭先都分享咗好多，譬如都市農業好多benefits 啦，即係效益啦。咁其實咧會唔會有一啲係negative 嘅 impact？即係其實都市農業會造成一啲影響係我哋都要注意嘅咧？會唔會你會唔會覺得有啲係大眾對於都市農業嘅一啲誤解係會影響咗佢嘅發展？有。我諗Osborne 都可以陣間提一提，即係可能你喺嗰個過程當中遇到嘅一啲挑戰啦。我諗第一就係蚊蟲啦，係咪？即係大家一諗就係話會唔會惹到好多蚊啊，好多蚊滋啊，係咪？一聽到嚟，哎呀有蚯蚓啊，有蟲啊咁樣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平常嘅一個perception 嚟嘅。另外當然亦都因為香港有颱風啦咁夏天雨水多啦，咁亦都即係好 openly 咁的而且確係，譬如講有大學有個綠化工程根本其實同農莊係冇拉楞嘅嘢咁佢因為maintenance 排水嗰度淤塞咁變咗個水箱咁，而且嗰個地方亦都未必咁適合嘅，因為佢結構上係冇柱冇其他承托嘅佢係一個殼咁樣嘅一個吉嘅空心嘅地方啊嘛。即係我自己讀建築工程㗎嘛，我了解咁其實唔適合做呢方面嘅嘢嘅咁會有好多嘅呢一類嘅疑問咯。咁我覺得係無可厚非咁公眾安全環境方面嘅嘢，我覺得我哋作為呢個嘅服務行業或者係做呢個城市農耕嘅，我哋亦都有責任
去到做好呢方面嘅工作或者做好呢方面嘅溝通啦。我覺得即係呢個都係一定有㗎啦嚇。咁其他嘅負面嘅，我諗就係會揀擇啲咯。即係我哋而家對蔬菜嘅要求係高咗好多嚇。咁唔知係正面定係負面啦。即係而家其實我真係了解到原來用有機方法做，或者用一個好嘅泥土種植出嚟嘅蔬菜佢嘅甜美嘅程度，佢嘅營養嘅豐富咁同好多其他嘅用化學形式種出嚟嘅蔬菜其實差別好大嘅咁的而且確係揀擇咗嘅咁我覺得呢個可能都係好事嚟嘅有冇啲咩補充？譬如一啲誤解或者都市農莊對於一啲唔好嘅影響嘅。唔好嘅影響即係其實又冇乜嘅，因為其實即係基本上我哋又當挑戰係食飯咁樣嘅，即係打風打風嚟啦，山竹照種啦咁即係死咗再嚟過啦咁，即係其實一定要有呢個心嘅。咁但係有啲即係不可控制嘅問題即係譬如加租咁即係呢個唔喺你嗰度啊！香港呢個問題都係唔係天災嗰個人，即係即係嗰啲就真係即係接受唔到嘅挑戰啦！即係嗰啲其實就比較大打擊嗰啲啊！咁咧頭先嗰位朋友 Anthony 都有問Osbert 頭先你提到喺都市種植裏邊個過程得到好多快樂joy咁樣。咁其實你可唔可以再 elaborate 分享一下，其實最大嘅喜悅係點樣？最大嘅喜悅就係你成日可以睇到個天啦，即係你同個天有關係，你同個氣候有關係，你同個地球有關係，即係佢個狀態其實日日都喺度變。今日好天，聽日冇天，哇！喺度即係你會覺得係一個地球人。即係你會覺得哇！喺呢個風係咪真係打嚟嘅咧？你喺度研究嗰條 path，係咪3號會唔會即係波勾咗去呢個另外一邊咧？咁即係我哋應該做幾多防備咧？咁其實咁亦都有天文台嘅幫助啦。咁但係其實呢個 study 咧，其實又好有趣嘅，即係對我嚟講，又好大滿足感，好大挑戰性同埋基本上就係。一分耕耘咧就唔係一定一分收穫嘅，咁但係咧其實就真係經常有驚喜嘅，即係呢個係我個過程裏邊最大最豐富嘅，即係同埋即係個人際關係啊，即係一起耕耘嗰個感覺係好好嘅，即係可能你種絲瓜，我種冬瓜，咁但係大家都喺度耕耘緊自己嗰塊田啊，即係即係個心情其實一樣嘅，咁但係當一個群體去做即係呢啲咁樣嘅事件嘅時候咧，即係嗰個感覺好好，係。所以都係即係耕種係嗰個 tools， 即係其實我哋中間最終得到最大得着，原來係可能個人嘅一啲感受即係我都發覺原來做咗喺學校做耕種嘅時候都會特別留意幾時落雨有落幾大雨因為同學種咗嘅嘢咧要好好保護，如果唔係咧，即係佢哋下一堂翻嚟揼死晒，咁就唔係咁好嘛。咁所以其實都會覺得同大自然嘅關係係即係聯繫翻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係重新連結咁樣，即係好似你一個慣咗生活喺一個咁都市化嘅環境，其實真係買嘢又去超市啦，即係唔知嗰啲食物係點樣嚟小朋友都會覺得第一次嚟天海農莊，原來個紅蘿蔔係喺泥度拔出嚟嘅，如果唔係喺包住係啦咁樣，即係其實食物係咯喺泥入邊種出嚟，定係喺樹定係喺果實根其實都唔係咁清楚。咁所以其實都係重新連結翻個自然嘅第一步啦，係啦，同埋。頭先你講同人嗰個關係，我哋都係一陣可能再有時間分享。其實我哋都覺得喺學校裏邊做咗呢啲活動之後，
都係人與人之間嗰個聯繫，甚至我哋一啲學生再帶一啲小朋友，即係小學生嚟參觀，或者長者嚟大學參加啲活動，其實都係透過種植係一個好好嘅打開話題，或者點樣開始同人去交流嘅一個起點。係咁咧，跟住都好熱烈嘅問題啊！咁我再睇下 Cynthia 就想問一問，其實喺未來嘅城市咧，天台農莊或者都係一個好流行嘅嘢嚟嘅。咁想請問兩位咧，你哋會覺得傳統在地嘅農地同天台農莊應該點樣分工呢？咁同埋比較一下喺在地耕種同埋天台種到嘅作物嗰個質同量有幾大分別？在地耕種其實佢係同個大自然嘅環境好有密切關係嘅，即係佢係一個即係更加 sustainable 嘅一個 cycle。咁啊，兩樣都即係其實係共存啦。即係做喺城市裏邊喺石屎地度種嘢，好似我哋咁樣，其實即係更加應該去珍惜保護在地耕種嗰個組群，因為佢哋先至係最 original 嘅一個耕種方式。我哋只不過係喺度模仿呢種耕種方式去搬咗一個可種植空間嘅裏邊。咁我覺得即係應該係俾更大嘅尊敬同埋更大嘅 support 佢哋。係啊。最主要我諗城市耕種，頭先你提到 Celeste 你提到一樣嘢，就係嗰個係一個 means， 佢係一個方法，佢係一個途徑，佢係通過咁樣嘅體驗，通過咁樣嘅經歷，因為始終都市人嘅生活模式係呢個亦都係一種悲哀啦，某種悲哀啦，就係話如果我哋要去新界去享受一日嘅田園生活嘅話，可能我哋要等唔知要排幾耐嘅假，我哋先有咁樣嘅一日嘅即係偷得平生半日閒啊嘛嚇。咁呢一種係城市生活模式嘅一種幾乎係無可避免嘅嘢。咁但係佢即係所以城市耕種或者都市耕種，佢平時可以俾到人一個咁樣嘅接觸嘅時候，最後嘅目標都係通過咁樣嘅窗口咧，帶翻佢去更加了解翻大自然，帶翻佢去使到佢對成個地球啊，我哋個 physical world 啊實體嘅一個世界更加有興趣啊！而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通過活動體驗到嘅，就係我哋而家個世代，大家基本上係可以生活喺一個虛擬嘅世界入邊，即係佢係可以即係我哋而家嗰個本身個星球，我哋嘅地球，對於未來嘅一代係越嚟越唔重要啊！某個程度上嚇，或者佢睇唔到佢嘅重要性，因為佢已經完全全可以係平日嘅生活係唔需要依靠佢啊嘛嚇，佢所有嘢都 outsource 曬，佢撳個掣咁樣，食物點樣嚟唔知道嚇，有個好神奇嘅地方出現咗嚇，而呢個脫節係好危險嘅。我哋有咁多嘅議題話點樣去保育啊，點去珍惜啊？有時俾你睇下啲冰川點樣用啊，啲北極熊遊下嚇，即係佢係一個好遠離嘅地方嘢。佢點樣去通過城市耕作而去體驗到嘅時候，發覺哇，原來真係打風多咗喎！咦，點解10月仲有8號颱風嘅？即係嗱，我哋即係唔使暴露年齡啦嚇，我哋嘅年代係8月9月㗎嘛，9月熱帶已經好少㗎啦，都係7月8月嚇。你睇呢個成個 shift 係 physical 㗎嚇，係咁我哋個實體地球其實已經係嗌緊救命嘅時候，你點樣去引發大家嘅興趣去參與喺當中咧？咁呢個係一個係城市耕作，我覺得可以扮演嘅一個角色嚇。咁在地農耕佢更加重要嘅係保育緊一個在地環境啊嘛。其實佢保育緊嘅好重要係個泥土啊，個土壤嘅健康嚇。呢樣嘢係如果你再去深入研究嘅話，佢其實對成個 ecosystem 啊
成個生態環境個平衡咧係起咗好多重要性嚇。咁至於頭先特別亦都有提到有朋友話咁種嘅品種各方面其實差別唔會係好大，但係我自己反而覺得話大家點樣去分工或者點樣去扮演好角色，就係話可以通過城市農耕去接觸啦、認識啦，然之後去引佢哋引入佢哋嘅興趣啦，去翻大自然啦。咁翻嚟喺屋企嘅話，繼續保持咁樣嘅生活模式啦。參與喺社區種植當中，咁變咗呢個咪跟住農地嘅話，佢有比較大嘅面積，佢可以從事多啲嘅集中嘅生產型嘅一啲活動啦，菜蔬等等。咁城市嘅空間其實做一種或者做幾種特別嘅，譬如講香草，我覺得香草需要搭飛機。跟住有好多包裝，好多塑膠，即係好多 plastic 咁樣去包裝嚟到去保鮮咧，係一個好得意嘅嘢啦嚇，我叫得意啦嚇。即係其實你會發覺我哋城市有好多空間係可以用嚟做香草，同埋香草你每次用嘅唔多噶嘛。咁如果大家都係去做緊香草嘅時候，其實本地其實大家都可以任何時間落街都可以摘啲香草，然之後去煮嘅嚇，唔需要話坐飛機冇雷公咁遠，跟住整幾條咁樣嘅香草過嚟咯嚇。我覺得呢啲係可以再探討下啦。係啊，你講到香草都係，我哋有個香草園啦，即係其實好細嘅啫，即係佢需要嘅空間唔多。咁其實我哋就好係做一個即係叫教育啦。其實同學都未必知道原來。佢哋會如果喺宿舍入邊煮餸，又每次要少少，咁可能我哋都歡迎隨便嚟呢度摘啦。我哋又冇用農藥，咁其實唔使去超市特登買一個又貴啦，可能即係真係空運過嚟咁樣。咁其實我哋都即係除咗做耕種嘅活動，我哋都做好多 farm to table， 即係教同學煮嘢食，即係點樣用呢啲食材。即係我哋都發現好特別嘅現象就係有一類同學好中意種植嘅，即係佢好。有滿足感由種出嚟嘅成果，但係佢哋好似唔係好識點樣去食嗰樣嘢，係啊，咁所以我哋都要有時又不如又請一啲老師教下同學點樣去煮嘢食，係呢樣嘢可能都係我哋生活模式太習慣去出外邊食嘢，係啦，咁即係我哋因為我哋學校好多喺外地嚟嘅交換生啦，咁其實發現外國嘅同學又比較熟悉呢樣嘢，即係佢哋對於堆肥譬如食沙律啦、香草呢啲都係比較熟悉。我哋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交流啦，即係同學之間都可以係做到呢樣嘢。係。咁我哋仲有一個問題喺 Zoom 嗰度。咁Yvonne 就問到關於一個營運嘅模式，即係一個 business model 啦。咁佢哋都知道兩位都可能有一啲做。教班即係耕種課程。咁其實呢類型嘅課程對於你哋嘅一個收入，其實大概佔比例係多唔多呢？咁同埋你哋喺籌辦呢啲課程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特定嘅 target 嘅組群？你會覺得係佢哋去需求比較大咁樣？兩位都可以分享。我簡單啲因為我哋呢間種班呢，基本上。就係即係主要嘅組群都係女性為主嘅，咁大概65%以上都係女性嚟嘅，即係可能佢有一個比較有耐性啲去打理呢樣嘢啦。咁我覺得主要都係教簡單嘅種植開始啦，然後慢慢一路挑戰啲難度，一路咁樣挑戰，俾多啲趣味性嘅 topic 出去啦，咁啊咁同埋近年嗰個趨勢會唔會越嚟越多人想參加報班咁樣？呢個係啊，呢個疫情之後咧，其實都多咗少少嘅。因為佢可能已經冇乜地方可以去啦，咁所以咧就，但係如果過咗疫情又唔知可能佢又話趕住出去遊浮都未定即係咁，但係即係好似多咗啲，係多咗啲人報名多。我覺得我唔知即係可以探討下作為一個商業模式嚟講咧，
教班始終未必係一個可以成為一個主要收入來源嘅一個依靠啦，因為比較即係佢有季節性啦，一來，二來就好似你頭先提嘅暑假咁啊，通常成家人出去旅行啊等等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如果係一種娛樂體驗嘅話佢係即係 hobby 啊。如果佢係純粹係一種 hobby 形式嘅話咧，佢係冇一個穩定性或者持續性嘅咁反而可能可以睇一睇，即係話可以我哋都探討緊就話training 培訓培育方面呢種嘅形式配合因為當然實推廣嚟講，使到大家體驗嘅時候，呢一類嘅體驗班其實都係好嘅但係佢比較穩定嘅一路學習可能長期啲6個禮拜、8個禮拜呢一類嘅一種培訓課程可能亦都有佢自己嘅市場咯我覺得要不斷嘗試嘅我哋佔嗰個比例咧，頭先講嗰個營運嗰個比例，我哋教育部分大概係佔20-30%度啦，即係佢佔即係我哋差唔多收係啊，我哋都差唔多係啊係啊。都其實有唔同嘅方面嘅收支嘅來源都要 explore，要平衡翻嘅，要平衡係啊，要開源咯。因為開源報班都係可能報一次就走咗，即係你一班可能都係10堂8堂，即係可能1-2個月，咁即係 keep 住要有新人加入。其實都有初中高嘅，頭先 Oscar 都有提到，即係佢種植呢樣嘢係易學難精㗎嘛。係啊，即係你入門可能容易，咁開始嘅時候可以發到芽啦，咁樣做得幾好，跟住又有病蟲害啦，又有其他嘅泥土嘅點樣去孕育啦等等，即係佢可以係無止境咁樣學㗎嘛，in a way 啦咁係咯，但係即係基本嘅一啲嘅入門嘅嘢之後可以係可能初中高差唔多係咁樣係啊，深造啦，係啦，深造研習班，係研習班。好，咁我有個問題都想問下 Andrew 嗰個，因為你有一開始有提到喺城市耕種入邊做堆肥，即係我見到有個 model 啊頭先，即係有一幅 slide。因為譬如 Osborne 就喺個過程入邊研發咗一個種植箱，其實嗰個都係我覺得即係喺市面上唔係即係冇呢一類型咁特別設計嘅嘢。咁譬如喺堆肥方面，其實我都覺得呢個議題好值得去研究嘅。即係頭先你提到冇乜 R&D 嘅 resource 咁其實我又覺得其實大學或者我哋嘅 role 係咪都可以發展一下咧？即係雖然我知道香港可能真係研究耕種 agriculture 唔多嘅，即係開始有一啲啦，即係可能浸大開始有一個 program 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嚟講，之前我哋喺天台都嘗試做少少堆肥嘅，即係都需要有人手啦，即係有需要嗰個知識啦，嗰個技巧啦，但係即係我哋用土法去堆肥，其實就有困難嘅。頭先提到蚊蟲氣味啦，因為始終喺個城市入邊個 setting 咧係好近住宅或者好多人喺附近嘅。咁我哋就同一個在地好唔同，即係在地好大地方，我哋做堆肥係即係有啲味係可能好正常。咁但係喺個大廈入邊係一定唔會係咁可以。咁所以我想了解，譬如呢個會唔會係有其中一個 potential，我哋係需要去發展一下咧？未來我如果唔介意，我提一提個主要個 problem 或者個問題啦，或者個挑戰。而家我哋作為一個城市嘅挑戰喺邊啦？即係而家我哋有小蠔灣啦，小蠔灣每一日可以處理大概200噸左右嘅廚餘啦，咁小蠔灣第2期嚟緊啦，咁啊可能可以處理300噸，加埋都係500噸咁每一日香港嘅廚餘3600噸。咁我就即係有個遐想或者有個假設就係話，
假設小蠔灣每一日可以處理200噸啦，咁其實要處理3600噸咧，要有18個小蠔灣。咁香港有18區，如果我哋將18區都有一個好似小蠔灣咁樣嘅在地嘅一種循環能力嘅話，咁係咪即係唔代表話啊？因為有咗呢樣嘢，我哋就可以製造更多嘅廚餘啊嘛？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話啊，我哋要有幾多個小蠔灣，同埋我哋香港真係呢一種嘅特定環境內入邊，我哋可以有幾多嘅資金或者係幾多嘅土地資源係做呢個小蠔灣出嚟呢？定係我哋可以再諗一諗喺個創意上面，就係話或者喺個社區規劃上邊嚇點樣可以使到我哋18區都有呢一種嘅在區內啦嚇，去到消化咗一啲嘅廚餘。當然我必須要講就係話廚餘成個過程，我哋學習做緊嘅時候，發覺佢係好容易被污染嘅 contaminate 嘅嚇。呢種 cross contamination 我哋要點樣去處理好啦？咁呢啲係源頭，即係由我哋嘅習慣開始要去做啦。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長遠嘅一個有挑戰嘅地方啦。佢唔係淨係一個簡單嘅科研，一個科技一樣嘢可以，佢係要配合成個流程嘅嚇，成個流程去做嘅。咁但係總要有開始㗎，如果唔係就係咯，唔會有解決方法咯。垃圾徵收費係啦，每一個家庭可能都要面對呢個問題，係嚇。所以暫時可能未必完全可以解答到你嘅即係你個提問啦。但係我覺得就話總要諗辦法咯。咁我覺得城市農莊或者都市農莊係一個好嘅嘗試，就係因為佢的而且確係一個可以消化到堆肥或者再做要有 quality 必須要講要有 quality， 唔係就嗰啲發晒毛發晒臭嗰啲㧬落去嗰啲人未必得嘅嚇。咁但係佢係一種可以在地循環到做有一種closed loop 嘅食物鏈咁樣嘅一個可能性咯。Oscar 呢方面有冇補充？我哋都有做堆肥嘅，即係頭先Andrew 講嗰個，我睇佢嗰個圖嗰個 cycle， 其實哇係好 impressive 喎，即係但係即係執行起上嚟，我又知道其實係好艱巨嘅，但係其實係可以揾到呢啲咁樣嘅試點嘅，即係我自己相信嚇，即係譬如頭先講大學咁，即係可能。即係有個 canteen 嗰啲廚餘就上咗去個農莊，跟住就喺度種嘢，跟住又落翻去。咁其實佢可以即係有一個咁樣嘅 cycle 出現嘅咯喎。咁呢個 cycle 即係如果 practice 得好，咁其實可以一路咁樣擴大adapt 咁。咁其實係好。首先都係人個習慣啦，即係可能香港人可能對於回收即係開始慢慢進步嘅，即係分類回收，即係當然廚餘。好似曾經好多年前都 hit 過一排嘅，即係家居嗰啲廚餘點樣回收，咁但係又沉寂咗，跟住嚟緊可能又開始希望多啲討論啊。所以呢啲嘢嘅最大嘅所謂嘅敵人呢，唔係咩政策唔係乜嘢，係個方便呢兩個字嚇。即係如果可持續發展係方便先去做呢，咁就唔可以持續咯嚇。即係但係佢又可以改變嘅喎嚇。點解我哋而家飲咖啡基本上唔係即磨，你都3合1，仲有冇人飲3合1？即係你可以問翻大家嘅3合1曾幾何時係一個方便嘅嘢嚟嘅，但係而家唔係喎，而家係有個咖啡機都要至少都要整個 capsule 係嘛？咁有啲感覺係即磨，咁即磨本身係唔方便㗎。咁但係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層次，就話呢種嘅唔方便係一種享受。呢種嘅唔方便，佢係有一個價值喺度嘅。幾時呢一種嘅對環境保育嘅一種唔方便，亦都可以成為嗰種層次。我覺得嗰個就係可持續發展嘅一個曙光咯。呢個好希望可以做到，我哋大家一齊繼續努力。咁或者網上面都仲有一個問題，就係Yuki 咧就想問下，其實喺都市耕種嚟講咧，其實頭先有講過計
教班係一個收入來源啦。咁其實仲有啲咩方面係可以有收入嘅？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啊，如果吸引人可能入行做一個都市農夫，其實佢可以即係因為始終個量即係唔係靠一個賣農作物去做一個收入嘅時候，其實仲有咩方面係我哋可以考慮到嘅？我哋另外一個收入來源就係租嗰啲種植空間出去啦，或者租田啦，即係租嗰啲格仔田啦。咁嗰啲都其實係一個比較大啲嘅收入來源嚟嘅，即係嚇。咁但係立立基本上好多都要做㗎啦，即係譬如有時會幫人去打理外邊嗰啲小農莊仔啊，咁我哋都要做啊，即係譬如譬如一啲可能副製品，即係可能香草嘅 product 嗰類都嘗試去將我哋嗰啲農產品咧，即係話去種植嗰啲香草啊，即係嗰啲咁嘅嘢去做一啲護膚品。咁其實呢個就係即係我太太喺度一路做嘅，佢有個 workshop 咧，就係做嗰啲手工梘啊、嗰啲護膚品啊、嗰啲咁嘅嘢。咁就希望即係嗰啲又可以開發到一啲收入啦。咁但係而家基本上就都係一個慢慢緊嗰個狀態啦嚇。都係不斷嘗試嘅嚇，我哋都繼續探索緊呢樣嘢嚇。我諗係啊，提供服務咯。我哋其實主要都係呢方面嚇，產品就比較少啲。即係可能當個社區或者城市入邊越嚟越多人想我有屋企想有個花園種嘢嘅，咁可能你就去協助佢去建造呢一個空間。empowerment 啦，我覺得係一種 empowerment，即係當然佢係有一個費用嘅嚇，咁點樣俾法都好啦，咁只要我哋維持到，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我諗即係其實都幾肯定，呢個本身唔係一個揾咩大錢嘅一個行業嚟嘅嚇，即係我即係要平衡到，係好 realistic、好 pragmatic 咁樣講。升到咁多年，其實都係一路摸索緊唔同嘅方向，或者到尾聲啦，可能就係請兩位有少少總結啦，或者對於未來仲嘅期望。或者又俾我哋可能大學入面，其實我哋都遇到好多同學對呢方面好有興趣。譬如有同學喺雲間都做intern 啊，幫手咁樣。咁其實以前可能冇諗過做種嘢都係可能係一個其中一個出路，或者半農半 X 咁樣。咁其實你又有咩説話可能同我哋同學對農業有興趣嘅同學講？係。我先啦，不如我就覺得始終都有希望嘅，即係有前景嘅。咁即係堅持啦，唔好放棄啦。即係但係係咯，要付出好多努力嘅。即係我都有 intern 嚟幫我做嘅，即係浸會大學嗰啲。咁但係我發覺其實都好用心嘅，因為年輕人其實好多 hard 嘅，即係好多汗水，但係唔會白流嘅，即係我會覺得係有啲關口要過嘅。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譬如我種咗10年，基本上我啲技術慢慢都開始成熟啦。咁但係其實可以傳授落去噶嘛，即係可以教多啲人啊，即係或者係用一啲 format 去開發多啲可能性。咁我哋都喺度諗緊呢一個可能性咯，即係譬如如果佢揾唔到天台嘅，或者我係咪可以幫佢揾到天台咧？或者即係如果佢冇咁樣嘅起動資金嘅，或者其實係咪有啲funding可以俾佢種30塊田啊，或者即係支持去開發呢樣嘢咯？咁我覺得我成日都覺得佢唔係一個好大嘅農業，唔係一種即係資金產業嘅嘢嚟嘅，即係佢唔係一種高科技，即係農業其實即係可以係好小農經濟嘅。咁
咁我都希望呢樣嘢話俾年輕人聽，其實係可以實踐嘅，即係唔好放棄咯嚇。咁 Andrew，我都要即係翻嚟實事求是，就話呢件事就係你耕耘1分耕耘係嘛？就唔一定係1分嘅，有可能10分啊！但係嗰10分又唔一定係金錢啦。咁金錢一定會有嘅嚇。咁但係你唔好有一種不切實際嘅比較。我覺得比較呢件事就唔需要同其他行業比較，因為佢始終佢有佢嘅特性嚇。咁但係好睇就係話，最後你其實想你對人生係真係翻嚟要問翻自己，你追求緊啲乜嘢咯嚇？咁因為好多人你成日聽嘅就係話要歸隱田園啊咁其實使乜等到退休先做呢件事呢？或者你其實真係可以喺每一日嘅生活當中同田園一齊去生活嘅時候，有呢種田園生活，其實對你自己本身身心已經有好大嘅富足啊！即係佢唔係一種滿足，佢係一種富足，所以嗰種富裕感呢係非物質嘅嚇。咁但係物質上至少唔使餓死啦。即係我好相信，我亦都好深信，做城市農耕用一個只要你有創意，你肯捱嘅嚇，一定係有方法，一定係可以揾到一個出路嘅嚇。咁機遇係好大。我自己睇就話未來城市發展，我哋亦都好相信啊，即係城市農耕會係好似泳池，好似健身房嚇，即係佢係會成為現代生活嘅一部分嚇。咁至於最後邊個做或者做成點樣呢個我覺得而家係我哋行業當中大家都係摸索緊，同埋可唔可以做到係在地經濟支持，即係落到去社區嚇，俾到社區一種經濟模式嚇。呢個係反而係我哋可能極力爭取緊，希望可以形成嘅一種模式咯嚇。就唔係一種純商業化，或者係又係外判咗然之後又唔知點樣去做而係佢可以作為一個社區經濟咁樣去發展嘅一種形式咯呢個會係我哋比較着緊少少，或者希望可以通過自己嘅努力去做嘅嚇。咁係咯，但係翻嚟就係有一樣嘢就係話1分耕耘10分又好，幾多分又好，但係肯定一樣嘢都話翻俾你聽嘅就係唔耕耘一定冇收穫。呢個就係肯定嘅嚇。咁所以希望喺未來天台又好其他嘅地方又好，可以見到大家啦。咁如果今日即係我哋分享有啲得著嘅話，希望第日你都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咯嚇。咁真係好多謝兩位今日嘅分享，即係我都覺得我哋都係首先自己經歷過、參與過、試過喺真係泥土裏邊種到食物嗰種喜悅，跟住就好想將呢種咁正嘅嘢推廣出去。咁我諗其實我哋都係繼續努力地提供更加多機會俾到人去經歷呢樣嘢啦。我諗即係學校更加，我覺得係好應該去做呢樣嘢，係啦。咁所以係咯，今晚就好多再次多謝兩位佢嘅分享啦。咁其實我哋大學嘅可食空間呢個系列都會繼續進行嘅。咁希望大家繼續留意我哋嘅活動啦。咁廣大嘅同學都嚟緊下學期可能有機會再有另外一個新嘅天台農作。咁到時又可以見到大家啦。好，咁多謝各位。好，好，拜拜。拜拜。Thank you。